好啦，呢度又係一個橫展嘅單位，300幾尺起貨啦。咁我哋都係一樣啦，收翻個現場。咁門口位呢邊咧，我哋一樣都係做翻個獅子櫃啦。咁呢邊做翻個坐凳。咁下邊咧有少少唔同咧，就係呢邊咧有個可以拉出嚟擺鞋嘅。咁呢邊都係擺鞋嘅櫃桶。咁呢邊做翻啲飾櫃上面儲物。咁呢邊有一個特別嘅一個神位櫃啦。咁睇翻我哋呢邊咧，做一個造型嘅圓圈嘅，加啲燈帶去滲光，咁啊顯得呢個神位櫃咧就有啲特別啦。下邊呢邊咧，嗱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趟板嘅，可以擺啲供放啲嘢喺度啦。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啲香燭喺呢個裏邊，梳翻個裏邊都睇唔到嘅。係啦，呢邊就有個櫃桶可以擺啲神位啲嘢啦。OK， 咁呢個就係一個獅子下櫃連神位櫃啦。咁呢邊係個電視機櫃嘅。咁電視機櫃咧，我哋用翻做翻嘅呢個蟹櫃。咁呢邊位置咧，嗱呢個位置就我哋有個可以揭開嘅，拉出嚟。咁呢個咧就好方便啲裏邊嗰啲插蘇位咧，就放喺嗰度咧睇唔到嘅。咁呢邊咧就有一個隔山條同埋呢個背景牆去做翻個背景啦。咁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咁啊主人房呢度咧，我哋都係用翻一個飾嘅做翻個房門。咁好啦，入到嚟呢邊咧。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4尺半嘅大床啦，呢邊就有一個好闊嘅書台嚟嘅。呢個位置咧，我哋都會做翻個圓角位，係啦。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咁下邊都有翻個櫃桶嘅，係啦。咁我嘅衣櫃上邊咧，我哋追翻呢個門頂咧，做翻個吊櫃，可以多啲儲物。OK， 好，剩翻呢度咧係一個嚟到呢度係一個門口嘅廳房嚟嘅。咁啊，廳房咧，我哋用呢個叫做磨砂玻璃嘅，上面咧都係做翻個玻璃筒頭，係啦。咁啊，裏邊呢邊咧，我哋做翻個上下床啦。咁啊，床側對面呢邊咧，就做一體嘅櫃啊。櫃呢邊位置咧，我哋偷翻少少位，做翻呢邊飾櫃，去翻個廳位嘅。咁呢邊就一個衣櫃啦，到頂嘅掛衫啦，櫃桶啦，係咪？咁呢邊都會做一個書台，一邊開放架。咁呢邊咧有做一個圓弧嘅造型嘅玻璃門啦，呢邊就係上下床，咁下邊仲有一個拖床可以拖出嚟。好，咁我哋去翻廚房，廚房上邊咧頂咧都做翻一個儲物空間嘅，呢邊就放雪櫃啦。咁入到嚟呢邊咧，我哋做翻嘅高低級嘅，咁下邊低啲可以方便煮嘢。咁呢邊咧都係做翻個櫃桶可以擺嘢嘅，係咪儲物多啲啦？洗衣機，咁呢邊會一排嗰啲咧就玻璃櫃咧就擺翻啲豉油醬醋啦，上面都係做翻嘅 L 型嘅吊櫃，天花頂都係做翻嘅鋁扣板天花。好啦，咁中空位置一樣啦，都做翻個珐琅板，係啦，易打理啲又好睇好多。呢個就係廚房，咁啊廁所呢度睇翻，我哋呢度咧就做個 PT 門嘅。咁呢邊同一樣啦，我哋呢邊都會做翻個固定嘅梗門嘅，因為收窄個門口位。因為點解咧？呢邊後邊咧，我哋都有個櫃仔嘅。好，咁呢邊咧就會做翻一個鏡櫃嚇，好大幅嘅鏡櫃。呢邊咧就一個洗手盆櫃啦，就呢邊做翻個斜角。頭先講緊點解會有一個櫃仔咧？就係呢邊咧就到頂嘅櫃可以擺翻廁紙啊，好多嘢擺嘅，呢度都係啊，呢邊係收身櫃啦。咁呢個位置咧就會一個圓弧嘅乾濕分離嘅浴屏，係啦，喺呢邊位置可以乾濕分離。咁呢個位置就會用翻個醒石去包翻個喉，就見唔到喉。天花頂一樣啦，都做翻個鋁扣板天花嚟嘅，係啦。咁呢邊都係遮翻個喉都見唔到。OK， 咁好啦。咁睇翻個地磚先，地磚呢度咧，我哋係用一個淺灰色嘅石紋磚嚟嘅，600乘600。咁啊油漆一樣都係用翻個297珍珠白。成個設計咧就係以一個比較現代風嘅一個奶茶色去同埋白色去襯翻呢個單位嘅設計。整體嚟講咧，簡單得嚟咧都幾好睇嘅。OK， 咁呢個就係橫展嘅300幾尺單位。如果你未設計好嘅，未有諗頭嘅，記得揾維克啦，幫你設計，幫你規劃，就可以嗱嗱聲開工㗎喇。OK。